港澳嘅朋友睇過嚟嚇，又要南北通，又要現樓，要3個廁所嘅，睇過嚟。呢個係金地世紀城嘅樓王單位，南北通係雙陽台嘅，佢喺小區嘅中間。南北通透，話呢個廚房非常之大，可以做5間房㗎。呢間房細啲，平時山姆買嗰啲嘢放埋嗰度 OK 嘅。南北對流，呢個係19棟嘅樓王單位。有2個套間，呢間房細咗少少。呢個係套房嚟㗎，有獨立嘅廁所。呢個間隔142方，4房3衛。每個窗都非常之大，採光係非常之靚嘅。呢度入嚟係主人房啦，陽晚房呢個衣櫃係做呢邊，主人房係有獨立嘅衛生間。